Canon 改裝永久 refill 墨盒簡單方法，依個方法適用於 Canon 嘅40、41、50、51、830、831、37同38都適用嘅。而家正式開始，一個呢個黑色40號全新嘅，呢個彩色41號都係全新嘅。個嘴可以喺度全新，有個橙色呢部車嘅，驚住整翻個嘴咧。全新嘅話，你揩下佢，咪唔小心掹走到呢張橙色嘅保護貼，免得佢陣間會甩咗啫。可以唔理佢嘅呢個。示範呢個黑色喺呢個位度開窿，呢個位呢個粒位，我而家用個麥卡筆點一點俾你睇。呢個位見到，唔好喺貼紙上面個位開，嗰個有個氣孔嘅。有啲客就唔知道開3.5mm 嘅手轉喺呢個位度，用少少力向入咁樣轉，而家轉咗差唔多10下，穿咗啦。跟住咁加膠捽，我喺台面度做比較方便啲。有個少少輔助工具，少少尖但係唔好利嘅嘢，塞個膠捽入去。普通手寫筆都應該 OK 嘅。見唔見到？咁塞咗入去啦，可以轉翻少少嚟俾你睇到。呢度近少少，呢個位，呢度有個氣孔嘅，呢度就唔好遮住佢，咁OK 㗎。個黑色完成，彩色要 cut 咗少少個上邊嘅貼紙嘅，因為佢有3個顏色，所以要清楚少少，撳落去，唔撳都得嘅，不過撳落去俾你睇到呢度有個氣孔位圓入嘅。通常我哋喺個 C 字嗰度上邊嗰個位度打橫加界，咁拎起個貼紙，咁見到2個氣孔㗎啦，入邊先。喺邊個位開孔呢？正常我就唔使點嘅，不過示範就點一點俾你睇。呢個位，呢個位，同埋喺 Canon 隔離呢個位，3個顏色位。記住，呢度有個氣孔，唔好開喺氣孔度，呢個做 refill 盒，開喺氣孔下邊少少。咁我照轉啦。而家今次我唔用手轉啦，因為快少少用電轉。喺個電轉係快好多嘅。咁轉咗3個窿啦，咁加膠捽撥走啲污糟嘢喺台面，我照加膠捽喺台面度做，喺台面做會快好多嘅，有啲碎跌咗落去都唔使驚，因為下低近少少，見唔見到？呢度有嚿棉，打針就打到嚿棉入邊，咁佢唔會流落嚟。如果本身新盒啲墨水都唔會跌落嚟，點解？佢喺嚿棉入邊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加膠捽落去，紅色加喺呢個位，記住顏色唔好加錯，唔係打針打墨水入去嗰陣時打錯位置。
藍色搞掂，到藍色。最耐時間都係應該加膠質嘅，因為你唔慣喺用個4mm膠質加落3.5mm度，所以會比較困難少少。但係呢個都係一次性嘅啫，因為執得佢實嘅話，你就唔會有啲墨水喺呢個膠質呢個位度走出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支墨水落去，如果佢漏空氣嘅話，咁你啲墨水會喺啲邊度走出嚟，咁你咪整到污糟邋遢咯。咁啊完成啦！加墨水好簡單，直接跟顏色膠質個窿度喺度篤穿佢，打針擠墨水落去。如果呢個墨水冇晒墨，4至5秒一隻顏色，呢個氣孔打入去慢慢5秒墨水大約20秒時間到啦，15至20秒。呢度個氣孔，如果個氣孔向下打嗰陣時，個氣孔有少少墨水走出嚟，咁我唔好繼續打啦，因為佢已經滿咗啦。係如此類推，呢個都係咁樣有個氣孔嘅，呢度遮住咗啫。咁一對完成咗個 refill 簡單 refill 墨水嘅方法㗎啦。咁可以呢個全身可以拎入去，直情擺入片睇用。如果你用完嗰啲用晒嗰啲先走去改，都係照咁樣改。但係用之前呢，咁你要小心啲。用之前你要打完墨水，要印翻個嘴出嚟，睇下有冇墨出。如果冇墨出，就要用個導墨夾抽啲墨水出嚟。因為有時好多客都係用到乾晒冇晒墨水先走去加，啲墨水好難到個嘴度，咁就要用個導墨夾㗎啦。咁啊完成咗，咁啊慳好多錢㗎，慳幾千蚊嘅呢對盒，你有排你用。好多謝晒。